歡迎翻到嚟港人港地啊！啱啱睇完作客富咸，係啊，咁就係講一講啦。其實琴日嘅阿仙奴已經對我哋嘅隔離街和咗波啦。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好熟，佢英超冠軍又邁進一大步啦。但係我哋對住富咸，點解今日就係因為太過輕鬆啦？係啊，因為佢哋知道富咸知道阿仙奴和咗波，咁佢哋又變咗13分距離。係啊，咁佢咪又輕鬆咗咯？我感覺上咧呢場波啱啱睇完咧，其實佢哋嗰個後防係有甩漏啊，好多甩漏，太多甩漏啦！係下半場先醒，跟住睇後半場人哋都唔想攻啦，咁佢先醒，四個後防輪流犯錯。係啦，睇多定少嘅啫。係。咁我哋講一講邊四個後防啦。龍門今日我哋出咗基拿靴啦，艾力神仲係腦震盪未出得。後防干拿迪達、雲迪克，左邊用羅伯臣，右邊又係都係出咗宗師嘅。防中兩個加芬比特、麥卡利士塔，攻中蘇布斯利。左邊今日我哋出加普，前方祖達，右邊沙拿嘅。咁有少少變動啦。迪亞斯收起咗啦。其實加普今日出翻嚟。比起上幾場係好咗啲，差翻啲嘅，差翻啲嘅，咁唔好話咁立嘅。係啊，但係都仲未去到佢最 top 嘅時間。最 top 嗰下成拐中間傳波出波都係好爽快嘅。咁今日點解話咩咧？一開波其實冇耐咧，就已經阿哥拿迪有一個好危險嘅。係啊，嗰個波係12碼嘅。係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判12碼啦。係有機會，因為佢始終佢唔係俾過，係佢過話就12碼。咁哥拿迪太淡定啦，佢咁樣喺禁區裏邊仲想吸喎。係啊，仲想吸，真係太危險咧個波。咁但係佢冇吹到已經好好啦。係啊，因為個龍門係撲咗落地嘅。係啊，撲咗落地，撲到個球員啦，對掂性啊。係啊，係有機會12碼嘅。咁但係呢度走甩咗啦，第一次犯錯走甩咗啦。咁但係。我哋今日最輕鬆就係咩？就係阿麥卡錫多個世界波贏到波嗰個尺啊嘛！跟住13分鐘呢個波真係麥卡一路帶就抽個世界波。黃兄貴話真係有今生冇來世，即係好一聲我哋全部都哇！就局大，因為真係堅勁，就抽個死角。因為睇完直播嗰陣時咧，佢感覺上佢好猛，嘣一聲中個網係火聲嘅中到，咁麥卡終於入翻個靚波啦！今日佢今季佢其實入都幾腳都係遠射同埋世界波嚟㗎，都唔係第一腳㗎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就係啱啱13分鐘，哇開心啦，諗住作客但係我哋之前我哋嘅預計啊，我哋有一集係之前嗰兩集預估啦，我哋預估咧呢一場咧都係失分嘅，係和波嘅，都係會失分嘅，係當佢哋和波。真係俾我哋估中，仲唔止和添，唔止和，仲要輸埋。如果今日呢場波有艾利神喺度，就和咗，就和咗。因為第三球，大家我哋講嘅第三球其實應該救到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冇辦法啦。射親邊個都完全冇得救嘅。頭三射中籠鏟入3球咯。係咯，佢一射就最入咯。咁但係完全艾利神係可以。應該唔救嗰啲佢都救埋。係啊，佢係救嘅，佢救但係第二嘅文森真係要怪咗4個後防多少少嘅。今場波咁呢場第一球啦，我哋入麥卡入咗球之後22分鐘，其實呢一個波咧又係我哋有啲犯錯咯。即係佢犯錯係犯錯乜嘢咧？呢個波第一個波輸咧就係宗師啦。佢禁區內解圍個把係控俾對手即射。宗師係唔行轉咯。你出巴特利啦，你冇理由出宗師打嗰個位，佢唔係後防友啊！我哋上一場已經係話佢即係你都鬧佢踢柴仔波啦，安全咯。柴仔波佢唔係好識踢後防啊！喺進攻方面，個波一加埋佢踢翻中間出嚟俾人哋射喎。即射，佢今場係助攻嚟嘅，今場係助攻嚟嘅。係啊，你冇得怪人哋卡嗰波，咁佢估唔到咁樣回翻去12碼點俾人抽啊嘛。係啊，冇得怪嘅，我一定係清咗佢。第一個宗師錯啦。係啊，哥拿迪錯咗啦。哥拿迪錯咗啦。宗師嚟少少料啦。跟住呢個最大犯錯嘅就係阿羅伯臣。係啊。佢轉個頭，啱俾人追和。啱追翻和啦，羅伯臣又交出去俾人哋射咯喎！佢又唔知點解喎，佢喺左閘位呢個波咧，佢其實喺30分鐘，佢喺左閘位好輕鬆，冇壓力，冇人逼佢，冇人過去準備人過去啊嘛！佢想走去邊咧？佢交去中間俾
俾斯斯隆啊，伊和比啊，伊和比啊。咁其實嗰個波我覺得佢應該想大力交俾宗師嘅。但係完全係唔到位啊！唔到位啊，就俾交喺呢一個位遠啲位嘅宗師嘅。但係佢完全係擺咗去撳佢頂，呢個波好危，淨係橫交俾人啊嘛。係啊，淨送個波俾人，俾伊和比就抽入啦。都算啦，佢就要總翻埋嚟，其實都唔應該入嘅呢個波。都護到下噶嘛，佢仲要衝翻埋嚟，省到佢嗰邊方向入。即係一條龍啊！即係羅伯臣呢個波一條龍輸，如果唔係佢呢個波，如果唔係羅伯臣擋到嘅話咧，龍門係救到㗎，上咯嘛，佢省升咗個波上去，就個手頂手指一個啦。係啊，就係啲都佢唔翻過嚟仲好，其實因為佢。先同喂17號對方嗰個，佢起腳係冇助跑冇剩，3個人喺佢前邊，就咁巧喺3個人中間度穿過。呢個波仲要羅伯臣改變方向。呢個波對方有啲暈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其實上半場唔好話暈啦，我哋係真係睇得唔好嘅，即係整體成個上半場對方係9射5中，我哋係2射1中。咁因為個射門我哋入咗球之後，其實一球之後根本上就係立住，即係成班嗰個集中力。低晒，諗住贏啦！我贏咗一球，你哋入我步贏我哋唔到啦啩！仲要阿仙奴嘅阿仙奴11分，嗰個集中力，嗰個後防每人都可以甩漏少少嘢。每人錯一次，第3次就係輪到最叻嗰36分鐘啦，輪到雲大哥啦，雲迪克啦。雲大哥呢個失係4個之中最唔係嘅，咁但係呢個波係人哋好波。係啊。就咁，但係佢應該但係雲迪克都係抱住佢啦。係。但係估唔到佢用後腳一撩。係咯，我唔知佢點解做到啊呢個波。反方向撩翻埋去，撩翻埋去前邊。雲迪克其實唔俾佢轉，因為佢係啱。雲迪克咁樣做係啱嘅，即係一攞拍佢背脊，唔俾佢轉啊，近嗰頭。佢衝落去後邊撩翻去前邊，再轉身，用膝頭哥孔控再射埋去。嗱呢個波俾艾力神咧就救到啦，其實艾力神球佢球都救到啊！呢個波真係穿大細窄位噶嘛，呢個唔係特別係有機會救到嘅。艾力神喎，佢會衝出嚟封嗰位好靚㗎，佢以一人之力。搞掂個巴黎射門啊！真係啲門都射唔入啦！你唔好講呢代嘢啦。咁但係真係冇辦法。呢個波係雲迪克係咪輸佢又唔明？總之係輸嗰個9號仔攞控嗰個波，突然之間一腳靚嘅咯。係一腳靚佢就反身咁樣溜咁啊入咗啦。咁但係嗱下半場出嚟，其實我哋個面貌都好唔同嘅。係啊，即係大家都知，雖然雙兩球1球2球啦，我哋利物浦史度。下半場出嚟面貌係永遠都係唔同，上半場都係嗰2射1中，咁後場撳掣啦。咁我哋換咗邊個咧？開頭都未換嘅，但係好快就換咗迪亞斯入嚟啦。迪亞斯入嚟同埋換咗祖達出咗去啦，換巴特利啦。咁但係巴特利同迪亞斯入嚟就係巴特利就換迪亞斯就換咗加寶仔，因為加寶其實都係攞下少少感覺嘅啫，佢都未好翻。再換巴特利啦，巴特利打翻下右閘咯。打翻右閘咯，因為宗師出錯啦嘛。係，但係佢史諾係知㗎，但係佢知道佢出錯嗰個位，佢唔應該踢嗰個位。佢又唔係換宗師走喎，但係換干拿迪走打少個中堅，褪翻加芬比落嚟。其實呢個打法我哋好多次都係咁樣褪嘅，而係喺主攻嗰方面咧係好啲㗎嘛。因為加芬比雖然唔係踢中堅啫，佢一圍揼嗰陣時，佢根本就壓到上嚟半場㗎啦，佢可以分到波 hold 到波即刻反搶啊嘛。咁所以個形勢係喺翻我哋度嘅。咁其實去到雖然話時間成日都話史諾換人真係有一手，71分鐘啱啱換入嚟嗰兩個就係巴特利同埋迪亞斯。咁巴特利點解話唔同咧？同宗師同洛，佢巴特利嘅用法，佢幾次今日睇到下半場咧，佢係會壓上嚟咁，佢睇壓入去攻啊！佢係識壓落底啊！今半場波佢就咪壓落去咁居頂，佢壓你咁居頂。佢想射唔射交橫俾大佬射，俾迪亞斯射，迪亞斯就射，佢就射個穿埋個龍門架底落入。係啊，呢個波其實啱嗰71分鐘，我哋好大機會嘅，仲有之後有好多機會。其實今場波應該追和嘅，以下半場嗰個氣勢，其實3-2嗰陣時好多機會。喺78分鐘呢個波啱啱又係換入嚟嘅咯，所以啱啱70零分鐘
換咗50零分鐘換咗2個啦，跟住60零分鐘再換到我哋終於可以見到阿紐尼斯喺65分鐘，紐尼斯換祖達啦。我又好掛住嘅艾利亞治可以換咗出嚟啦。咁換咗阿蘇布斯利嘅，咁就係78分鐘呢個艾利亞治啦。係啊。咁其實呢個波喺左邊牛伯神靚壓出嚟咧，其實阿雲迪克傳個體俾阿牛伯神壓底傳出嚟好靚，因為傳出嚟嗰刻咧，無論係前柱、中間、後柱都有人嘅，即係傳喺邊度停到都會有人嘅。但係啱啱俾阿艾利亞治喺尾柱攞到，咪漏晒去尾柱度。唉，呢個波就係尾柱射個掛網咪好咯。係咯，佢就係一腳啲中柱，仲未，但係唔係底喎。如果未底又去。真係慘到不得了啊！呢個波其實又係換入嚟嘅人咯，雖然換入嚟嘅人史諾已經係做到，佢做領隊嘅功力其實已經係出咗啦，盡㗎啦，係場內嘅人錯嘅係場內嘅人。係啊，咁唔關佢事㗎。史諾已經出咗力㗎啦，佢知道邊個唔得就換走邊個，佢直頭中堅都換走埋啦。係啊，直頭全部啊，好耐冇見嘅基艾莎都出埋嚟啦。基艾莎其實有出嚟10分8分鐘幾分鐘。有啲嘢睇㗎，即係佢起碼起到腳射到門2腳啦，一2腳射門㗎，佢有出嚟，所以基亞沙唔差，去到88差唔多完場咁就係啦，90分鐘啦，基亞沙喺禁區內邊12碼點有一個波，右腳彈係靚嘅，係啊，即係佢係有俾我感覺到攞個波腳底印一印。印前少少，照腳面咁樣射，呢啲個係技術型球員，唔會一攞叫我抽咗佢，唔係嘅。佢會記得印先。嗰下靚嘅，好靚嚟啊！諗住佢印，然後抽個勁啊！又唔夠力。哎呀，又唔夠力喎！入咗去乜？我感覺上佢應該係左腳人嚟㗎嘛，係咪？你入咗去，你正選嘅你又。其實我覺得下年佢可以，呢個唔係話後備嘅質素啊，基艾莎。係啊。如果佢可以踢翻下今年得翻幾場啦，其實我直情係想話快脆代咗個冠軍先，咁我多啲可以出下佢啊嘛，有好多人可以出邊用下成嘅，咁所以去到尾段基艾莎俾我哋感覺到，其實佢唔係第一次嚟，出親嚟都會感覺到有啲表現嘅喎。係啊，佢梗射到龍門㗎，表現唔錯嘅喎，梗中籠啊，梗中籠啊唔會係咯，唔會亂咁嚟咯，咁出嚟唔會話打飛機嗰啲啊，唔會。咁去到尾段咧，其實補時階段我哋都有幾腳艾利亞治都有個右腳射係唔夠力嘅，壓落去靚嘅，壓落去係靚嗰陣時卡咁90幾分鐘㗎啦。咁去到尾段問心去到輸緊3-1有20分鐘俾我哋緊張下，3-1唔係3-2，即係3-1之後追翻70分鐘追翻3-2，俾我哋有20分鐘緊張下嗌下。其實呢20分鐘係絕大機會咗啦喎。係啊，好多次又中嚟又咩樣又俾佢救到，哎呀！嗱冇問題啦，咁我哋轉頭翻嚟再睇睇統計數字，再同你睇下今場波邊啲人除咗鬧完啦，嗰幾個防守球員睇下佢俾人讚下啦。好。如果喜歡我哋嘅節目嘅話，就請你讚個好 ，share 出去同埋訂閱啦。感謝。咁睇完呢場輸咗波嘅全季輸第2次輸波啦。係啊，作主場輸1次，作客輸1次。咁呢場輸波冇話穩唔穩戰反嘅問題啦。好在琴日阿仙奴和波，咁變咗其實咧，我哋個差距同佢嘅差距咧，其實可以話係遠咗，唔可以話俾佢追近1分。因為少咗1場追得1分，對佢嚟講係遠咗。7場11分同8場12分。咁8場12分係遠啲，係近啲噶嘛。7場11分係遠咗噶嘛。咁所以大家喺爭標呢度路上咧，其實大家都唔使點慌住嘅。一場波輸波啫。大家我哋成日都話阿仙奴一定會失分噶嘛。係啊。好，睇睇我哋今日啦。嗱，真係睇下分數嘅話就知道噶啦。網站分數最低分嗰2個就係犯錯嗰2個咯，直情打個大交叉啦，5.4分啫喎，兩個唔合格啦，直情合格。同埋阿蘇保斯利都唔合格啊！蘇保斯係唔合格。睇下甩漏搶唔到，佢好薄，佢係好薄，但係得個薄字同佢射波冇力㗎。係冇力，佢好攰啊！咁我都係其實換佢係應該㗎啦。佢係咪國家隊啊？係，梗係隊長添啦。梗係又係隊長，又係散晒嗰扎嚟㗎啦。雲迪克都係咯，雲迪克佢散咗啱荷蘭2場出晒個。蘇保斯利又係啦。羅伯神都係啦。羅伯神又係隊長嚟嘅。又係踢 Q 晒㗎嘛。所以咪都係甩流咯。所以咪揦嘢咯。今日最好嗰個就係其實係麥卡咯。麥卡係真係好嘅，嗰個世界波今日全場最高分啊！我哋利物浦 MVP 應該係麥卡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講全場 MVP 咧，
我覺得多數都係對面嗰個大嚿佬3號，好鬼 sharp 嗰個大嚿佬中堅3號，我唔係好記得名，好大嚿，佢唔知喺中堅成日走咗上嚟又攻又成嘅有個3號大隻嗰個。哇！佢要班波個個都好似打 rugby 咁啦。係，因為我哋上一次作客。主場係同佢哋和啊！我打少過啊嘛。係啊，上一次我已經覺得我已經知道佢哋屋仔咧係勁嘅。上次嗰個就係羅拔臣咯，上次和因為打少個紅牌羅拔臣。係啊，我哋打少個先追和。羅拔臣行落去插落去踢跌佢啊嘛。嗰個和咯。咁但係如果你炸完麥卡之後，其實今日正選嗰一集冇乜邊個好㗎。冇乜邊個係高分嘅，正選冇啊！係啊，後備入5個，係換入嚟嗰5個就嚟了啊！反而好㗎，即係嗱，你見高分嘅換入嚟嗰幾個都有7分、7分、6分、6分6咁樣咯，即係亞利亞治都有個壯眉啊嘛。係啊，踢得你話佢係咪真係好好就唔夠蘇布斯係 sharp 嗰陣時好亞利亞治，咁但係換入嚟嗰幾個，我越嚟越放心巴特利啦，因為巴特利冇踢咁耐入嚟，掂啊，入嚟啊，可能個形勢唔好俾人係咁攻緊，係攻緊人嗰陣時咧，巴特利好用。對俾人攻嗰陣時個防守係咪冇甩漏啊？係咪好咧？就未知，今場睇唔到。因為入嚟嗰陣時都冇俾人攻。佢壓住嚟打。咁但係壓住嚟打佢係有用嘅，係好用嘅。壓住嚟打睇到佢點樣呢個右閘咧，係入禁區會壓禁區頂，會傳唔係壓落嗰種，但係問心就冇咁幫，未開始同阿沙拿有咁夾。係啊，反而同迪亞斯夾。佢有幾次唔得意喎，巴特利佢唔係壓落邊喎，佢壓中間喎。係咁佢話個外尾頂嗰個位嘅喎。係啊，佢唔係拉邊飛喎。係啊，佢拉邊飛，傳中咧，中間太多人啦。係啊，佢冇着數，佢覺得。係。佢同阿迪亞斯一齊衝過去，喺中間咯。喺中間就。交俾亞斯就搞掂。嗰個靚，即係佢感覺到佢係會壓上嚟攻咯。佢知道個弱點喺邊度點啊？對方叻仔嚟嘅。咁另外再講翻就係紐尼斯就係好冇存在感啊！今場換入嚟。係啊。冇咗佢嗰種冇感覺到佢喺度好幫到，反而艾利亞治啊、巴特利啊、基艾沙啊。係啊。紐尼斯迪亞斯啊都有感覺到佢踢得波有前有感嘅，紐尼斯好似冇乜，有一兩腳翻後衞斬翻後防回防咯。其實見嚟見去都係翻後回防咯。前面進攻佢唔係好覺佢喺度，所以我話點解我冇存在感咧？紐尼斯。自從冇咗個洛之後咧，紐尼斯同埋沙拿咧係隱 Q 型嘅。係啊，沙拿今場波又隱形隱到咧，全場一射係啊一射。命中即係冇中過籠嘅，全球成功率得70幾個%，咁呢個係隱就可以贏啦，即係紐尼斯後備入嚟，紐尼斯同埋沙拿兩個係最夾㗎嘛。係啊，都冇再夾埋個長傳王阿樂啦，呢3個係夾到，即係舊年已經係夾到好熟㗎啦。係要再諗過嘅，其實沙拿冇咗阿樂，冇咗啲高波俾佢攞定落嚟，好少咗好多呢啲嘅阿樂傳送俾佢啊，啲直線俾佢跑啊。我哋上場已經講，我哋上一集已經講咗啦。今場波一場都冇，一球都冇，又俾佢跑嘅直線啊，沙拿追波冇，過唔到人。咁你諗下啦，一個踢咗30場，有27球嘅球員，呢幾場波係完全冇嘢睇。係啊，你諗下你一場頭嗰27場定28場，佢有咗27球㗎咯喎。係啊，呢幾場入唔到波㗎，完全冇話入波啊。射波都冇啊！控住個波想俾啲危險、俾啲驚嘢我哋睇下都冇啊！今日擺到明嗰個人哋個左閘啊，羅賓遜就係恰住佢啦！佢一掂阿沙拿一掂到個波就向後走啦，驚啊向前攻啊！大佬，今日羅賓遜喺後邊逼得太緊，人釘死咗佢。係啊！今日好明顯後生可為。係啊！即係唔夠阿沙拿唔夠羅賓遜嚟。沙拿仲要等佢個。嗰個7月再要復原翻啊！因為佢又翻去埃及㗎嘛，即係成班都未復原嘅。咁但係呢場波沙拿希望佢喺嚟緊會季尾拗翻好啲個成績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再望落去其實家普一般般啦，都係低分。今日要讚嘅球員真係唔多啊。係啊，基艾莎我覺得佢可以踢正選啊，可造之材。係可造之材。你臨翻最尾有3-4場可以贏緊杯嗰陣時，
俾阿基艾莎啊，或者阿利亞治啊、紐尼斯啊呢一紮後備邊緣兵多啲用，多啲俾佢出睇下佢下個邊個可以用得邊個同邊個夾，因為冇咗我感覺上冇阿洛係幾大影響嘅對我哋成個進攻體系，因為呢10年嚟助攻最多嘅球會就係阿洛，佢哋冇咗個阿洛。或者阿羅伯臣都已經跌咗鑊啦助攻，咁你變咗佢成個攻擊嘅 form 喺度轉啊！今日嗰個評述員都有講啦，撈嗰個，佢話嗰陣時最勁嗰兩利物浦最堅嘅就係嗰兩個閘出去助攻，一個洛一個羅伯臣咧啱講完，而家羅伯臣又低一能，冇啦，即係老啦嘛太。即係先好快咁飆去現代，或者係出波出得好靚噶嘛。以前好勁，而家咁但係而家佢嘅勁，今日睇落去除咗犯錯嗰啲，下半場壓落嚟出都有啲，佢嘅時機始終係靚過阿森美卡斯嘅。壓落底幾時上嚟報咧？佢始終都壓靚啲嘅。佢都係叻啲嘅。咁但係大家唔使灰心。係。而家只不過都係7場11分啫。咁阿仙奴仲有排打嘅佢，咁我哋呢個冠軍其實係近咗少少嘅。下個禮拜我哋有時間唞嘅，下個禮拜就對二打啲嘅啦，應該咁，但係連二打都唔係重要，而家其實係打自己。係啊，打自己。因為我講咗俾你聽，即係我上呢集都有講過，我話佢哋無論有冇杯，即係需唔需要爭都好。佢對住我哋。佢哋對住我哋。都好想打老虎，都想贏冠軍嗰隊啊！係啊，贏一場我贏嗰隊都好啊！我巴閉啊！咁你又抱我贏佢啦！全季輸2場，咁啊輸俾阿富咸都代表作啦，呢啲場波都代表作，人哋好3比2。下個禮拜翻主場對韋斯咸，應該就我哋嘅預測都係呢場一出㗎啦。出佢啦，出翻兩場先啦，跟住李城嗰場就係2出嘅，咁2出咗2場先至對熱刺嗰場波，其實已經。如果有咩閃失，對完熱刺都應該捧杯㗎啦。係啊，一場半場今場波咧，雖然話係輸，但係文森下半場出嚟嘅調動咧，俾我哋睇到唔係崩盤，唔係成日，所以放心。係啊。OK，真係唔係崩盤。唔係崩盤，唔係成日有攻勢有啲撳掣係壓到翻上嚟嘅。係啊，係爭啲微啊，爭啲柱啊，爭啲運啊，入唔到嘅啫。OK，咁我哋下禮拜見。拜拜。